來到健康小食店，色彩多繽紛，哥哥姐姐跟你談談心，令你飲食得健康。喜喝，為天做運動不懶惰，想親相愛，自學自理多可愛，壞習慣不再，人見人愛。咦，好似有電話響喎。大件事啦！大件事啦！呢度有怪事發生啦！乜嘢怪事啊？唔知點解啲白飯好似石頭咁硬，啲玩具好多都唔見咗，又白又滑嘅蘋果小姐仲變咗老婆婆啊！我懷疑係萬世魔王喺度作怪啊！咁大件事，咁我哋要出動先得啦。好啊！咦？呢度有本百科全書喎。嗯？哦，本書係話萬世魔王最怕時鐘㗎。時鐘？我是個時鐘，告訴你早晚，滴答滴答，長針短針多準確，天不會偷懶，我就最勤力，何時休息和玩耍，問我就知道，提醒三餐和返學，天天都幫助你。我哋帶咗時鐘嚟幫你啊，你唔使咁擔心噶，你睇下。各位早晨，而家係朝早嘅7點鐘。子輝，你咁自動自覺起身同刷牙，真係好叻啊！起身啦！快啲起身啊！朝早嘅空氣仲係特別好添喎，快啲起身啦！快啲起身啦！俊兒，起身啦！得啦。One more, two more, three more。我準備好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啱啱先返嚟，已經好攰啦。其實珍兒佢只要按規律一早起身同快啲梳洗，咁就可以同大家一齊出去玩同埋做運動啦。指揮俊兒開始執玩具啦，小啲啲小咪咪，我哋一齊食飯啦。好啊！小朋友，你哋喺幾點食午飯呢？我就差唔多喺12點左右食啦。記住要依時食飯，唔好餓親自己啊！開飯啦喎，等我執好啲玩具先。好好玩啊，玩多一陣先。俊兒，你仲慢吞吞嘅？快啲執好玩具嚟食飯啦！俊兒對我哋唔好，玩完又唔執好我哋。指揮知道夠鐘食飯，就即刻執好玩具。不如我哋一齊走啦！我特別中意啲慢摸摸嘅小朋友嘅。哇，好豐富嘅食物啊！係啊，唔好食得咁慢啊，要喺時鐘行到1點之前食完啊。知道。
好好味啊啲餸。做咩啊？食緊飯喎。媽咪食完啦，而家去做家務先啦。我食完啦，我哋過嚟台食蘋果先。就快夠鐘啦，珍兒，你要快啲啦，啲餸菜已經凍晒啦。又嚟啦，啲飯又開始硬啦。點解啲菜變黃咗㗎？有啲唔妥喎。又凍又硬，頭先仲可以食噶，而家唔可以食啦。我有啲肚餓添。啊，我去食翻個蘋果先。蘋果全部變晒啡色嘅。頭先都唔係咁噶。究竟魔王喺邊度呢？8點，又到晚飯時間啦。珍兒，夜啦，要刷牙啦。等我睇埋部電視先啦。你做咩都走去咪咪同埋細妹啊？萬世魔王，而家成9點幾，但係你仲未刷牙，你個口好多菜渣。食完飯或者臨瞓前都應該刷牙㗎。嘿，等我幫你啦。唔好同我講刷牙，我遲啲先刷。等陣先，點解啊？如果蛀晒啲牙，咁有乜壞處啊？咁可能食唔到最中意嘅水果，仲有飯餸。呢位船員，我想問你點解捉翻嚟呢個細路咁矮同咁瘦嘅？佢平時食飯唔專心，食飯又慢，食得少，所以咪矮同瘦咯。咦，原來毛毛啲玩具喺晒度喎。我哋出去啊！嘿，其實我乜都冇做過，碗飯變硬其實係因為碗飯擺咗成半個鐘都唔食，咁就實硬過石頭啦。個蘋果咁靚，你搞咗佢咁醜樣，啡啡黃黃咁，你仲想唔認？哦，呢啲都唔關我事。蘋果放耐咗唔食就會變成啡色噶啦，係你哋慢摸摸唔及時食咗佢啫。要怪就怪嗰啲咪咪摸摸嘅人啊！我要出絕招先得啦！慢摸摸摸飯，包剪揼，我贏。包剪揼。子琪，你做咩捉住我啲時針啊？快啲放手啦！啲針行唔到咪有大把時間玩耐啲瞓耐啲咯。你咁做係唔得噶，冇咗就冇咗噶。如果你哋要做健康快樂嘅小朋友呢，就更加要時鐘幫你哋啦。咁點幫啊？你得閒就望下我，喺屋企、學校同埋好多地方都有我啲朋友噶。有時我哋仲會叮當叮當咁去提醒你哋添。其實每一日都有每一日要做嘅事㗎喎。最緊要呢就係聽大人嘅指示，同埋千祈唔好。媽媽媽，好嘢！